實你而家你睇下，你喺身邊附近你睇到有兩個現象。第一，你嘅兩餸飯、三餸飯越開越多；第二嘅就係燒臘鋪，近期係多咗好多平價、中價嘅燒味飯。你附近僅多一兩間開咗，即係話而家香港人嘅生活飲食習慣轉咗。十蚊嘅叉燒飯，其實你再咁樣賣落去，你能夠發展嘅空間都少。其實香港係等緊轉型，香港而家係有一個身份危機，即係話你究竟要做中國香港定係要國際香港？你取消咗認證呢個澳洲醫護人員，而融入大灣區接受中國嘅，即係大灣區嘅三甲醫院成為標準嘅話，其實你就知道。尋日訪問一個的士司機，他說加到32元加5元，他說全世界最便宜的士就是香港，加價你不答是因為你找不到錢，你窮。服務態度不說，的士牌價你們這班 的士商會炒到這麼高。事實上香港的的士在東南亞除了日本，我相信我最貴的。什麼世界最便宜？你不要玩啊，執笠關注組執笠。其實因為呢個執笠關注組最主要咧，就好多人咧喺度不停咁樣即係鬧啲鋪頭啊，各樣嘢，可能個情緒麻麻地啦，跟住咧就互相謾罵啦。咁有啲啊帶即係所謂叫帶風向啦。其實你開一個版係要乜嘢言論都要接納，好同唔好都要接納。執笠關注組喺一個禮拜唔夠十幾萬個訂閱，後面去到成30萬，咁影響力有。咁但係最重要嘅。这个世界有好有不好的。有条片是很值得讲的，就是有两间学校入到决赛，一个辩论比赛，大家在辩论就是说香港的学生很幸福。正方就不停地讲，就是香港是一个物质充裕的社会，学生是很幸福的，因为食得好啦，住得好啦。咁當然咧，反方就不停咁講，喂，呢啲嘢唔代表香港嘅學生幸福㗎喎。